encounter particular difficulties in several areas, like the fire is spreading quickly to nearby buildings, and we receive numerous assistance calls from the public, and also debris and scaffolding of the affected buildings are falling down, so pose additional danger to our frontline personnel. Besides, the temperature inside the buildings concerned are very high, so it's quite difficult for us to enter the building and go upstairs to conduct firefighting and rescue operation. And the last one is because it's become dark again, so our rescue and firefighting operation is becoming more difficult in the hours of darkness. Our major challenge is the temperature is very high in the fire ground, and the inside layout is very compact because the scaffolding is collapsed, and our firefighter need to conference the high temperature to proceed to the fire ground one layer by one layer. In short, we are trying our best, and we will not give up any chance to pick up to save life. 咁啊，走去廁所，拱喺嗰種睇睇，原來橫窗嗰下係嗰個街下邊嗰啲物料，哇燒到好緊要啦！跟住打電話俾我個女，佢話你嗱嗱帶定啊，仲有嘅文件6樓嗱啊，錢都唔記得拎咯，就中6樓啦！哇，已經地下已經燒到好緊要咯！我仲有好朋友而家仲喺單位裏邊落唔到嚟，佢行路唔方便女嘅，陰公。We are trying our best, and we will not give up any chance
to pick up to save life. 好啦，而家係朝頭早04:30，咁好多謝所有嘅消防員啦，多謝所有嘅救護員啦，因為呢一場火係唔應該要有嘅，係人為嘅，亦都好多謝 ICAC 啦，多謝啲警察叔叔啦，凌晨咧去幫我哋拉啲壞人啦。阿婆我咧真係喺度好感謝你哋，我哋雖然喺電視機隔離食花生，但係咧我哋粒粒花生皆血汗，皆眼淚。咁亦都好要慰問下所有冇咗個家。大家好，大家好，我係 Darling 啊，我好掛住你哋，你哋有冇掛住 Darling 先？我真係唔捨得你哋㗎。好啦，而家係朝頭早04:30，咁好多謝所有嘅消防員啦，多謝所有嘅救護員啦，因為呢一場火係唔應該要有嘅，係人為嘅，亦都好多謝 ICAC 啦，多謝啲警察叔叔啦，凌晨咧去幫我哋拉啲壞人啦。阿婆我咧真係喺度好感謝你哋，我哋雖然喺電視機隔離食花生，但係咧我哋粒粒花生皆血汗，皆眼淚。咁亦都好要慰問下所有冇咗個家嘅人。我知你哋而家會係非常之唔開心，心理個陰影亦都好大。放開少少，我哋香港人做得幾多就得幾多，亦都好多謝好多人已經係捐輸咗，即係捐咗啲錢出嚟咧。咁希望你哋做得好啲。希望你哋嘅善款會真係落咗去嗰啲受災嘅市民嗰度。我唔想又話聽到話邊個話捐幾多幾多又唔見咗，咁又唔見咗。我唔想聽到啲咁嘅消息啦。香港已經夠慘㗎啦，8層樓燒咗7層樓，而家人哋捐輸。我希望你哋俾啲良心出嚟，唔好依個又搲水，嗰個又喺度舐水啦。正經經去幫助依班真係冇咗家庭嘅人，而上咗年紀嘅人，可唔可以呢？唔該你哋做出好戲出嚟睇下，唔好又嚟一個呢度3億3整啊！佢淨係鋪個紙皮石，我相信啦。我哋有1.5億係落咗係佢哋，而家拉咗幾個人，你唔好同我講唔知啊！阿婆我咧食鹽多過你食米啊！你安享晚年就瞓咗一覺，咁多災民喺出邊，晏晝要起火噶嘞喎，到夜晚瞓覺你係咪抵俾人拉啊？走佬啊嘛！瞓喺度俾人拉，一笨賊嚟嘅你真係，你收錢嗰陣時係咪瞓喺度收啊？所以各位如果捐款仲要提一提，而家好多人咧喺度咧點講啊？斂財啊，又話自己唔好俾人嚇，佢哋話係咩機構啊？需唔需要我哋同你捐埋幾多錢落去咧？咁加埋落去，唔好玩呢個咩嘢啦，各位，你哋要捐去邊度？問清楚晒先好捐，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唔係就話收錢，即係唔係有啲人咧喺度騙財，你知唔知啊？又話咧會捐去邊，捐去邊？你哋唔好搞啲咁嘢，你哋要捐錢，睇清楚晒所有嘢先嚟捐，睇下邊間係真係正正當當係即係收咗啲善款後，而嗰啲善款真係去到嗰班市民冇咗頭家嘅市民嘅手上，好冇？
我唔想聽到啲咩又話呃咗幾多錢，又話呢度冇收過，嗰度冇收過，唔好俾啲咁嘅消息出嚟，唔該。我哋嘅消息係香港一個都不能少，一個仙都不能少啊！你哋唔好再喺人哋嘅援助金嗰度咧再斂財啦，唔該，唔該你哋啦，做一個有心嘅人得唔得啊？逢親一出現錢嘅嘢咧，又第二堆嘢啦。我想你哋啊，政府啊，係睇下點樣去善待我哋冇咗屋企嘅市民一樣啦。第二，佢哋嘅親人嘅壯念嘅事都要慢慢去安排。但係我咧希望咧早少少啦。樣樣都積極啲啦，唔好坐喺度得個講電話啊，玩下手機又一日嘅公務員，唔該你哋積極啲去幫依班市民。我哋依班市民真係好無辜，俾一間斂財嘅公司咁嘅建築咩？即係我唔明佢點會瞓得落覺咯？點解會喺個房嗰個牀度會俾人拉咯？你又要自己諗下，你哋嘅家庭要咗啲錢嚟食飯，會唔會多嚿金啊？你食得落瞓得落，多謝你咯。但係我第二個多謝就係好希望啲公務員真係出嚟用個 heart 嚟出嚟做嘢，攞個心出嚟做嘢，唔好淨係喺度講電話，喺度碌手機。仲有啲人唔該有啲良心啲，唔好攞嚟喺度錢。大家真係要好小心，就算捐書，你係我捐咗錢出去嘅喎，叫佢捐去邊度，你都要睇下自己捐咗邊度，明唔明？唉〜我就係開條片咧，出嚟提一提你哋。我都講咗成個幾鐘㗎啦頭先，咁我呢度後補翻俾你哋聽。而家係凌晨嘅4點半啦，咁咧就啲消防員咧仲喺度用雲梯啊，有啲係行上去睇下仲有冇人啦，或者係咪仲有人失聯嗰啲揾到啊咁樣，我唔知。但係佢哋喺度做緊嘢嘅，咁喺度咧好多謝消防員啦。同埋咧啲救護員，咁原來咧，琴日咧係深圳嗰邊啦，想喺蓮塘路過嚟係冇過到嚟嘅，佢哋只不過我係要香港呢邊係要咗啲佢哋專業嘅航拍機啫，借幾架嗰啲航拍機專業嗰啲啊，咁但係人哋嘅航拍機捐咗出嚟啦，我唔明點解阿鄧炳強啊！你上一次買咗幾架水車嘅，去咗邊啦？幾架水車？人哋走火警啊，門口着晒火啊，啲喉又未到啊！如果當時有你嗰啲咁嘅水車，你買幾架噶嘛？你話對付咗暴徒噶嘛？香港何來暴徒咧？冇暴徒，咁你架車擺咗喺邊啊？而家擺喺度漚啊！攞出嚟用啊嘛！肥下地下，肥下一樓都好啊！嗰啲水車，你記唔記得自己啊？攞住架水車去噴人哋個清真寺啊！成架清真寺係變咗藍色啊，白色變藍色，仲記唔記得呢件事啊？相信你都係唔記得咯，因為你高薪厚職啊嘛。而家唔該你做嘢啦，仲去交咩交流啊？交咩流啊？嗱一聲走啦！你私人飛機嚟嘅，嗱一聲翻嚟香港睇下點做啊嘛！喂，全世界睇你點做嘅喎？消防員鄧炳強唔喺度啊？點做啊？咁樣，雖然有消防局長，但係都要同你商量噶嘛！你個人死咗去邊啊？你哋真係好好笑啊！咁大件事，全世界喺度播緊，你哋兩條茂利做緊啲乜嘢啊？雖然禮賓府好瞓啫，好環境啫，而家咁大件事啊，8層樓燒咗7層樓啊，你都可以無動於衷咯。呢個鄧炳強啊，唔該嗱一聲搭專機翻嚟香港啊，個個都等你批啊，高薪厚職你都要顧下啲市民㗎，咁多人冇得頭家，佢真係好好笑你哋。唔該啊！你哋政府官員咧積極少少啊，積極少少去做嘢唔該。
好啦，條片嚟到呢度，唔阻大家啦，拜拜。布宏福苑嘅大火，截至28號夜晚1點，死亡人數至少83人，包括一名37歲消防員何偉豪殉職，其中79人現場死亡，4人送院後不治，仲有200人失蹤未聯絡到。首先都要多謝全香港嘅民間組織自發提供好多支援，商場24小時安置災民，消防員不停努力救火救人。相信好多資料大家都睇過，唔少專家講過，我喺度都唔講咁多。而家大家最緊張嘅，第一梗係要追究邊個孭起呢個鑊先啦。不過呢啲又要時間，又要人哋肯告，又唔知人哋肯唔肯配合。今朝警方就話拉咗承辦商3個職員，話可能會告誤殺。喂，仲有呢，把關地盤安全嘅相關部門、業主立案法團班契弟，同埋民建聯嘅黃碧嬌又唔見你捉翻去問話喎。起火原因仲調查緊，呢啲就大家等下先啦。但係個直接誘因就一定係嗰塊易燃嘅棚網，再加埋唔識響嘅火警鐘、乾燥嘅天氣，同埋維修期間單位啲窗全部用發泡膠封實咗，搞到入面出面發生咩事都唔知。屋企有行動唔方便嘅老人家都知，出街冇10分鐘都出唔到門口，仲要冇升降機添。唉，唔講啦。成個宏福苑總共有8座，今次火災由雲昌閣開始，網民影到唔使3分鐘，已經因為煙通效應由底直燒上去，之後由於風向一直蔓延到雲泰閣、宏新閣、宏建閣，到天黑前已經波及雲道閣、宏仁閣、宏盛閣。而宏志閣雖然都燒咗啲圍網，不過可能唔係主要風向，總算大步攬過。成個屋苑而家要諗嘅就係之後點算，住邊度，點樣生活。疫情嗰陣時嘅竹篙灣、啟德同青衣嘅隔離營係一個辦法，但係對於好多細路仔同埋要長期照顧嘅老人家真係好唔方便。原本屋企好多嘢俾一把火燒清光，冇咁快返到自己屋企嘅。香港嘅樓宇物料喺世界上係數一數二咁好，一般火災唔會影響到結構，因為石屎鋼筋基本上燒唔着㗎。但係今次燒足24個鐘，石屎冇事都可以熱到鋼筋變形，仲有升降機、電錶房、煤氣喉、電線、去水喉呢啲外露嘅嘢全部燒清光，唔係你話裝修下就可以住返，可能拆咗起個洞會更加快。就算你間屋冇事，咁你又點啫？要面對成個廢墟真係好難搞嘅。跟返香港一般屋企火災之後，尤其今次宏福苑咁大鑊嘅，要搬返入去住，手續都好嚴謹，通常要等3至12個月，或者仲耐啲先批到你返去住。以下係最常見嘅實際流程，跟返屋宇署、消防處同埋屋苑法團嘅實際做法，一步一步話你知。第一步，消防處要搞掂晒火警調查完成同埋開錄紙，最少都要7至14日。消防處要完全救熄啲火，等現場降溫，查清楚起火原因，同埋攞齊證物。調查完佢哋先會出火警調查報告，同埋將大廈可進入證明，即係我哋俗稱嘅錄紙。冇咗張錄紙嘅話，屋宇署、建築師同所有相關嘅人都唔准入去開工㗎。第二步，屋宇署出危險樓宇命令或者消防安全指示，通常都會叫法團或者業主清走所有燒咗嘅棚架同埋有危險嘅外牆物料，拆走啲變咗形同埋爆咗嘅鋁窗、鐵閘，檢查下啲電力、煤氣喉、結構柱梁有冇損壞。另外仲會要求你交返份復原計劃同埋消防改善工程圖則。第三步，揾個註冊建築師同結構工程師，再加埋認可承建商嚟做評估。法團要即刻揾認可人士同註冊結構工程師做詳細檢查，要交結構安全報告，尤其係燒穿咗樓板、柱同梁爆裂嘅單位。消防顧問要重新驗收全棟大廈嘅消防系統，包括火警鐘、花灑、煙霧感應器同走火梯。第四步，分階段逐步放下，通常唔會一次過批晒成棟樓返去住，而係先批啲低火風險樓層，例如冇俾火燒到嘅低層，再批已經完成臨時修葺嘅樓層，換咗窗、試過電、試過水。每批都要等屋宇署同消防處一齊驗收，
驗完之後先可以喺大廈大堂貼張批准入住通知。第5步，揾電力同煤氣公司駁返電同煤氣。中電煤氣公司要逐家逐戶檢查，確定冇短路同漏氣風險先會開返個閘。好多時候要成個總掣、分掣同喉管全部換晒。第6步，法團或者物業管理公司發出嘅入住通知，先至准啲業主返屋企，通常會分開3批。第一批完全冇穿冇爛或者整返好嘅，就最優先。第2批有啲輕微煙燻同水浸，要自己再裝修過。第3批燒到好嚴重，淨係呢一步都可能要等半年到1年以上。一啲實用建議，受災戶而家可以做嘅：第一，影晒屋企損毀嘅相，用嚟同保險公司索償； 2，問下法團有冇買樓宇重建保險同公眾責任險啊；3，自己買咗家居保嘅要即刻報案。記住留意法團大會，通常都會有政府津貼同埋李嘉誠基金援助可以申請。總之，冇屋宇署同消防處嘅批准文件，千祈唔好自己偷偷地返去住，唔單止危險，保險公司亦都會唔賠。希望雲福苑快啲過到呢一關，大家早啲返到屋企。上世紀嘅嘉利大廈因為換升降機工程，當時大廈入邊4部升降機有2部拆咗，火災主要係燒焊啲火舌跌落2樓升降機槽，點着咗木板雜物同建築材料，啲火產生嘅濃煙同高熱氣體喺升降機槽一路向上升，熱力積聚兼且喺升降機槽造成低壓，形成煙囪效應。啲火由3樓好快蔓延到13至15樓。2個鐘頭之後，場火升咗做5級大火。消防員喺火場度揾完之後，喺大廈頂層總共揾到39具屍體，連同殉職嘅消防員廖次雄同埋一個傷者留院幾個月之後都傷重死埋。成件事總共造成41個人死亡。火災之後，大廈一直空置到2003年9月12號，大業主華潤創業成功統一翻啲業權，嘉利大廈之後拆咗，原址喺2007年改建成銀座式商場。啱啱聽到屋宇署消息，話宏福苑今次嘅大火可能會影響到結構，唔適合居住，可能需要拆卸，到時又會產生另一種業權嘅大問題，而且邊個出錢起呢？又係另一問題。唉，見步行步啦。